大家好，我係偉雄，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哋嘅節目，讓我唱不停。今日我哋嘅主題就係快樂傳愛，而我哋邀請到嘅嘉賓呢，就係我哋教會另一個節目《植物與心靈》嘅主持人黎燕啦。好多謝你今日邀請我嚟啊！咁其實咧，我唔係第一次上嚟噶喎。你哋拍第一、第二集嘅時候咧，我已經在場噶啦。我記得你係嗰個拍板員 Take One 就係呢個啦。係啊。但係除咗你係咁樣參與之外，我哋咧仲有好多嘅關係嘅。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係同事啦，一齊喺教會嘅出版社嗰度咧做嘢都做咗一段時間啦。同埋咧，我哋曾經喺同一間學校裏邊讀過書噶喎。冇錯，你係我師妹嚟嘅。係啊，師兄。咁其實一直以嚟咧，我都好欣賞你㗎。你文章寫得好啦，畫畫畫得靚啦，唱歌好聽啦，同埋又識得寫歌喎。多謝你欣賞我咁多嘅長處啊！係真㗎。我以前咧好中意聽你唱嘅雅歌㗎。當時你係用聖經嘅雅歌嘅內容啦嚟到作曲嘅。咁我最中意咧就係雅歌嘅第4章啦。哦，即係嗰首我哋佳偶，你全然美麗嗰首啊嘛。係啊，真係好好聽㗎。咁嗰陣時係劇集帶嘅年代嚟㗎喎。係啊，因為咧嗰陣時未有 MP3 啦，亦都冇手機。我哋通常作曲，我又唔係好識得寫譜喎喺以前，於是就要用 Walkman 西餅錄音打落去，然之後錄低個譜咧，慢慢喺屋企再好用心默翻出嚟咯。嗰陣時作曲真係好艱苦啊！咁你第一首寫嘅曲係邊一首啊？第一首應該係我信主未夠1年嘅時候咧，嗰首叫做《改變》，係講緊自己信主耶穌之後開心咗，同埋人生豐盛咗嘅一啲內容啦。去參加教會一個詩歌分享會。咁嗰陣時你係初信啦，已經可以作曲咯喎。咁所以呢個咧真係對一啲中意音樂嘅初信同埋基督徒咧一個好大嘅鼓勵啊！係啊，我真係覺得唔係淨係要信咗主好耐，或者係要好識得音樂先可以寫歌。一個清純嘅心同埋向住主嘅表達咧，已經可以向佢寫歌嘅。講得好好啊！我咧係未正式聽過呢首歌㗎。咁不如我哋而家一齊欣賞呢一首歌啊！當初沒法除去愁煩，是主改變我，抹掉愁怨悲痛心開朗。耶穌的寶血盡洗我從前罪債，淨我心，神恩滿於身，齊頌讚那美妙救主與父神，一生感謝你，常會伴我行，十字架叫我永未忘記主那深恩愛。耶穌的寶血盡洗我從前罪債，淨我心，神恩滿於身，齊頌讚那美妙救主與父神，一生感謝你，常會伴我行，十字架叫我永未忘記主那深恩愛，永未忘記主那深恩愛。偉雄啊，最近你寫嘅一首歌咧，令我好深刻啊！咁嗰首歌嘅歌名咧就係《幸福喜樂的源頭》，但係第一句歌詞咧已經好慘啊！茫茫茫，空空空，虛空的虛空。其實呢一首歌係想表達啲乜嘢咧？
其實呢首歌係有個弟兄叫做林志光，佢將個歌詞俾咗我，然後想喺福音聚會咧做一首歌送俾未信嘅朋友，希望佢哋能夠認識主。因為咧喺聖經當中，傳道書裏邊所羅門講過虛空嘅虛空，凡事都係虛空啊嘛。其實一個人如果唔認識神，就揾唔到滿足嘅原因。認識咗主耶穌，好似我哋咁咧，就揾到幸福喜樂嘅源頭咯。係啊，而家咧我哋真係因為主咧感受好喜樂同埋滿足啊！我亦都想問下你創作呢一首歌嘅過程，你係咪需要諗翻起你未信嘅時候嗰種空虛啊、唔滿足嘅感覺，又或者諗起而家一啲未信嘅朋友，佢哋揾快樂但係揾唔到，先至有嗰種嘅情緒或者係靈感去作呢一首歌嘅咧？通常唔係咁樣，反而係要攞到個歌詞，或者自己想寫歌嘅時候，要去親近神，讀聖經啦、禱告，或者係安靜喺主面前。我自己覺得要俾神同佢嘅愛感動，先會寫到好嘅歌。我知道有啲人咧，佢哋作曲會用唔同嘅方法，例如用啲 chord progression 啦。但係我自己較為喜歡安靜咗、禱告咗之後，然後就根據歌詞哼啲音出嚟，有一個結構咧，先至再寫嘅。所以技巧好緊要，但係親近神亦都係好緊要嘅喎。我都覺得係嘅，即係好似大衛咁樣講，我哋要有心中嘅純正同埋手裏嘅巧妙咯。所以咧呢一個真係對一啲基督徒嘅音樂創作人一個好好嘅提醒同埋鼓勵啊！咁我哋亦都一齊聽呢一首歌啊！到人生的意義何在？感謝神，今天我已找到了永恆盼望。神是幸福喜樂源頭，連日責如手掌。你為何還在等待？回轉吧，回轉吧，歸到源頭。茫茫茫空空空虛空的虛空。找不到人生的意義何在？感謝神，今天我已找到了永恆盼望。神是幸福喜樂源頭，連日責如手掌。你為何還在等待？回轉吧，回轉吧，歸到源頭，歸向那永遠愛你的懷抱。神深愛你，神深愛你。偉雄啊，我仲有一個好欣賞你嘅地方啊，就係咧你可以好快脆就可以寫好一首歌啦。其實唔係成日係咁樣嘅，有啲寫幾個月都寫唔好，或者係無疾而終都試過嘅。哦，係啊，咁你用最短時間寫嘅嗰首歌係邊一首啊？最短時間，我記得舊年同一啲弟兄姊妹去越南，跟住有個姊妹信年咧，佢俾咗一首歌詞我，係講天父嘅親情。
我記得當時係大約哼咗15分鐘到啦，就將嗰個音大致上咧寫咗出嚟啦。哇！我覺得呢個真係主俾你嘅恩賜啊！其實唔係，我覺得係恩典嘅，唔係首首都得㗎。另外咧，有一首歌亦都係我好中意㗎，咁就係《快樂傳愛》啦。呢一首歌係你作曲同埋作詞啦，同埋亦都係你用好短時間就寫好㗎喎。係啊，呢首歌大約嗰陣時由想作至到作完咧，應該係半個鐘就起咗初稿，因為嗰陣時係想將呢首歌做一個主題曲，俾一個無伴奏嘅合唱團，佢哋係由一班弟兄姊妹組成嘅，而嗰個合唱團嘅名叫做樂傳愛，於是就好簡單啦，樂傳愛啊嘛，咪度蘇咁啊樂傳愛咯，然之後就是耶穌的大愛，咁好快就寫咗出嚟啦。好特別啦！呢一首歌另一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原來喺我哋教會當中，差唔多全地嘅弟兄姊妹都識得唱㗎喎。冇咁誇張，好多國家越嚟越多人唱咁解嘅啫。咁而我自己都覺得幾特別嘅，我冇諗過首歌係會有咁多人唱。而另外一個好開心嘅就係，我記得當啱啱生日嘅時候咧，有一個弟兄同我講，佢幫我哋呢首歌做咗一個環球嘅合唱版本，就有好多國家弟兄姊妹一齊唱。咁我自己都覺得好感動，好似主送咗一份好特別嘅生日禮物俾我。同埋我自己都好想透過呢首歌咧，能夠將主嘅福音啦，同埋人點樣去認識神嘅豐盛，都同人分享。所以其實我最中意嗰句歌詞咧，就係喺副歌當中，主來係要叫人得生命，並且得嘅係更加豐盛。好有意思啊！咁我哋而家都一齊聽呢一首歌啊！來是叫你我得生命，並且得的更加豐盛，笑容綻放，心中溫暖，眾唱樂歌，樂傳愛，永恆不息妙愛，從古至今仍等你歸來，人人在快樂。心享這份愛，耶穌救恩，令你得永生真愛，迎向你。來是叫你我得生命，並且得的更加豐盛，笑容綻放，心中溫暖，眾唱樂歌，樂傳愛，永恆不息妙愛，從古至今仍等你歸來，人人在快樂。心享這份愛，耶穌救恩，令你得永生真愛，迎向你。好開心今日可以上嚟做嘉賓主持。我哋喺下一集會繼續請弟兄姊妹嚟到分享佢哋生命嘅改變，同埋同主之間嘅經歷。冇錯，都好多謝麗燕你今日做我哋嘅嘉賓主持，
大家記得繼續支持，讓我唱不停。同埋植物與心靈。啊，係冇錯，兩個都要支持嘅。你有冇睇《植物與心靈》㗎？我睇晒2集嘅。多謝你啊！好啦，拜拜。拜拜。